喂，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Trace 啊。咁今日咧就翻到嚟我哋一個全新嘅系列啦。咁就係呢個的士駕駛報告啦。咁其實都係咪新嘅系列呢？因為其實大家如果有留意嘅話，我係出咗第一集嘅，即係純粹係講一啲我考的士牌嘅流程係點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睇翻嗰條片先，再嚟呢一集嘅。咁雖然其實都唔係話好多重心嘅嗰一條片，咁所以就係啦。咁我哋暫時呢個駕駛報告嘅情況都係以路面情況為主啦。咁如果大家想睇第三人稱去睇車廂乘客或者我嘅視覺呢，咁就可能要再同大家溝下點樣去搞啦，係咪先？咁就而家呢個位呢，其實我哋就係啦，揾到客㗎啦。其實就接到個客嘅喺 Uber 度，咁呢，我哋就要呢度突然間轉翻右啦，因為我突然間接到個客啦。咁呢日係7月14號嚟嘅，咁就係應該係我一隻數數得晒，應該係第2日定第3日揸嚟嘅，係啦。咁咧最主要就係想睇下大家嘅反應如何啦，因為我都想分享俾大家睇究竟揸的士嘅經過係點啊。咁頭先我呢度咧係接客嘅，但係就個客就好耐都冇嚟。咁佢突然間取消咗喎，咁但係我最後攞咗18蚊嘅取消費嘅，因為等咗差唔多成5、6分鐘佢都未嚟啊。咁跟住我哋兜翻入嚟呢度，其實就突然間又係接到個客㗎啦，基本上咁就呢個客咧就喺大角咀嗰個位啦。咁應該就係近大角咀邊個位呢？我都要睇下，應該係四小龍對面嗰個位啦。咁就而家過去先啦。咁就係啦。咁同平時唔同嘅，我覺得呢一日雖然我都係揸咗幾日嘅啫，咁但係我覺得呢一日係比較 firm 啲嘅，因為呢日就落好大雨啦。咁就我見到個需求都幾大嘅，咁所以就因為平時咧呢啲時間呢，我第一次揸嘅時候呢，係完全冇客㗎。咁係即係去到差唔多要5點半、5點9先會出現第一單啦。咁但係而家係5點零幾分，啱啱出車冇耐就已經接到單啦。咁講一講呢個行程先啦。咁首先呢個係一個咪標的士嘅行程啦。咁就係呢個麗德街去呢個跑馬地嘅山光道係咪標的士行程啦。咁就可能因為落雨啊，大家都唔想俾貴車，因為好似係預訂行程係會有加成嘅。咁但係咪標的士好似係冇加成，所以就平啲，所以多人撳啲啦。咁有好有唔好啦。咪標的士對司機嚟講就係可能係會着數啲啦，尤其是過海啦。咁但係就對於乘客嚟講，可能就會係平啲啦。咪標的士有機會會，因為加成其實好似係要計落乘客度嘅。印象中嘅話係啦，咁係啦，呢度呢，我哋嘅行程就本身就因為西隧其實喺隔離啦，大角咀嘅話，咁但係就導航就教我行翻紅隧，咁我就本身以為呢，就呢度轉上去加士居道就諗住就搞掂嘅。咁但係原來都唔係喎，加士居道夜晚原來呢度會封咗喎，咁即係要行翻下面嘅呢個叫渡船街啦，跟住行佐敦道嗰邊去出翻去啦。咁係啦，咁都唔緊要嘅。雖然就西隧喺隔離，但係直接行紅隧就有啲失智，但係佢去跑馬地，所以夜晚其實都冇乜分別嘅。即係雖然係要兜少少路，但係西隧出翻去其實我唔知會唔會快啲啦。咁但係咪標嚟講，其實就應該都差唔多嘅，因為呢度都要食燈位啦。但係嗰度就係食加士居道上面嗰啲比較快少少嘅路嘅位啦。咁但係就我覺得差異唔係好大啫，應該係啦。咁就同大家講翻最近嘅近況先啦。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呢個 channel 本身啦。咁係啦，咁都靜咗一排㗎啦。咁就點解呢？因為屋企有啲事啦，其實就係同埋就搞緊一啲搬屋嘅事啊。身為一個00後啊，咁就當然啦，呢一樣嘢另一條片會再同大家拍俾大家睇嘅。咁但係就呢個係少少嘅預告啦。咁如果大家能夠聽到呢度呢，其實我都好開心㗎。雖然係頭幾分鐘咁，但係你能夠繼續睇落去係。當然係一件好鼓勵到我嘅事啦，係啦。咁搬屋嘅過程就當然下一條片再講啦，或者係我諗應該過多1、2個禮拜都有機會會出到嘅。咁但係可能中間會加插幾個的士駕駛報告先啦。咁其實就呢度就已經到咗客人嘅地方㗎啦。咁就落客啦呢度。係啦，咁跟住呢，我哋其實就係去揾客啦。上次喺港島，但係因為港島其實我都唔係好熟悉啊，所以以我嘅經驗啦，雖然得1、2次啦，但係其實我呢度已經接到客㗎啦，竟然就咁個客呢，就都係咪標嘅行程嚟嘅。咁就係去邊度呢？睇翻先，好似係去大圍嘅，係啦。咁對我嚟講當然係好事啊，因為其實我就唔係好熟路，同埋佢可以帶我翻九龍啦。咁雖然人哋話好似晏晝，唔係人哋話凌晨，即係朝早嘅港島係好做啲嘅，因為告士打道嗰邊唔塞車啦，咁就可能多客啲啦。咁睇個樣其實真係有機會會係嘅，咁但係就係咯，我都嘗試去
掌握下究竟港島應該點樣做啊。咁冇錯，呢個客就係由灣仔到去呢個大圍嘅富健街啦。雖然你同我講富健街喺邊，其實我都唔知嘅。咁但係我都係跟住導航啦，嘗試去認下路先啦。而家都係因為新手嚟講，真係認路係一件好基本嘅事咯。我會話，因為雖然街客我接得唔多啦，同埋都唔係話特別多街客嘅。老實講，我主要都係接 Uber 單多啦，因為有得跟導航啦，同埋冇咁容易出錯啊。我真係驚會得罪到啲客啦。咁但係我暫時啊都未遇到一啲好差嘅客啦。OK，即係未去到一啲好西嘅客啦。咁但係我都嘗試會去盡我嘅責任去安撫你。如果真係有呢啲事情發生啦。係啦，咁呢度就一嘢就吉翻去，唔係一嘢就入翻紅隧先啦。咁就跟住行呢個公主道、窩打老道，行翻獅子山隧道，就去呢個大圍嘅。咁我嘅因為我心目中嘅預想嘅行徑都係差唔多，因為大圍就係中間嗰邊上去啊嘛。咁所以都係行紅隧嘅。咁凌晨嘅紅隧就當然冇問題啦。呢啲5點幾6點嘅時間，當然就絕對冇問題嘅。咁係啦，咁其實我就再同大家分享多啲唔同嘅嘢先啦，喺度就係咁可能嚟緊都會拍多啲的士駕駛報告嘅。咁就因為都我諗一個禮拜我開1至2日左右啦。咁而鋪上去嘅片呢，我諗主要都係會鋪平日嘅，因為我而家暫時都仲係揸平日啦。咁可能逢星期我諗2、5咁樣去拍啦。咁就可能會禮拜嘅時候就會鋪片啦。我諗就即係盡量就幾日內剪完 upload 上 YouTube 俾大家睇啦。咁當然啦，你話而家我呢個系列係咪重心呢？我會話有可能50% 都會係呢個系列先嘅。暫時雖然我之前有講過嗰個嘅公仔嘅系列啦，有一個新嘅系列啦。咁但係就嗰個遲遲都未拍好啊，因為嗰個係其實係一個 challenge 嚟嘅。咁但係就係啦，咁都要啲時間去諗下點樣去搞啊，同埋就夾公仔片，我覺得係有人睇嘅，有觀眾會支持嘅，但係就要啲時間去俾我再攞翻嗰個手感，因為我都幾耐冇夾過公仔啦。咁但係都屋企都依然都有嗰啲Chiikawa 嘅公仔咯，係咯。咁嚟到呢度，其實我哋就已經去到大圍嘅部分啦。咁嗰陣時我睇導航咧，其實我都係唔識呢度嘅。咁因為我以為係唔知去咩田心嗰邊啦，我以為係 OK。咁但係原來係呢個富健街嘅呢一條村啦。咁老實講，我唔識條村嘅。咁但係我係啦，呢個位我以為係大圍近火車站個位，但係原來都唔係喎，即係未到嗰個位啦。咁所以其實我唔識呢條村係好正常嘅。咁嚟到呢度啦，其實我嘅諗法就係見到個地圖，佢就話火炭嗰度有加成啦。咁我就以為有客啦。咁我就諗住唔理咁多啦，就揸車入去睇下咩料啦。咁但係因為唔好意思啊，我真係牛奶仔啊，我真係唔識去揾客啊。入到去火炭先發現，誒原來好似仲衰啊，因為都係冇客啊。咁所以就係咯，不斷喺度遊嚟遊去啦，當認識下新界呢一邊嘅新界啦。咁呢邊嘅新界的確係對我嚟講係比較陌生啲嘅。咁同埋就你話火炭真係冇幾可會嚟呢啲地方，老實講，因為係咯，本身係一個九龍人啊。咁我都唔會去新界啦，正常係咪先？再去走到咁入，咁所以就一嚟唔識路啦，二嚟就唔識揾客啦，同埋朝早其實唔應該係呢啲工業地方揾客嘅，因為一係就有人嚟工業區咯。但係咁所以而家其實係一個好大鑊嘅時間嚟，因為好尷尬。呢個時間應該我睇翻係差唔多5點半、5點9嘅位啦，天都光啦。咁 suppose 開始有啲人會翻工啦。咁 suppose 應該係出九龍嘅。咁我以為就新界有人出九龍翻工啦，但係冇諗過係新界嗰個需求係低到離譜啊。咁所以就決定敗走啦。OK，我決定出翻九龍算啦。咁本身就諗住行隧道。但係其實的士就應該要行翻公路嘅，因為反正個氣錢係一定係平過個隧道費㗎啦，即係照咁計嘅話。咁所以我嘅心目中都係行大埔公路、大埔道嗰個位出翻去深水埗嗰邊去揾客啦。咁但係就事與願違啦。咁就
我嘗試去揾客啦。咁但係老實講咧，即係我揸咗一日之後，基本上就發現其實朝早好似5點至6點呢啲位咧，其實如果冇因為一啲大事件，即係例如世界盃啊嗰啲事嘅發生咧，其實5點至6點咧，其實係好少客嘅。講真，因為世界盃決賽嗰日其實我有開到個，即係我嗰日都有睇波嘅，咁我就嗰晚嗰日打完應該係6點左右啦，咁我就去開着個 Uber 啦，嘗試我喺屋企無聊咧，OK，咁但係一開着嘅時候咧，狂叮成個香港我見到紫色晒，唔知咩事，可能大家睇完波想走佬啦，翻屋企啦，咁所以其實即係一定係有呢啲事件發生先至會有機會有客咯。如果唔係正常，其實真係好難有客啊。5點至6點，除非你接到嗰啲接的嗰啲 app 咧，你可以有去機場嘅單咯，咁樣係最好嘅。尤其是你一啲短途嘅車程，其實你唔會賺到咁多錢咯。同時間你可能少咯，即係單數量。係啦，咁講翻呢個行程先啦。咁呢個行程咧就啱啱接到客嘅，呢個青山道嘅時候就已經接到客噶啦。咁就由呢個長沙灣道就去聯合道嘅嗰個位，應該就係我諗係接近 BU 嗰個位啦。咁就係啦。咁呢度去嘅話，其實就係行晒成條嘅長沙灣道，一路行去九龍城嗰條橋，跟住就落翻去窩打老道。跟住就直接落翻去，就應該就係嗰個位噶啦。咁係啦，講翻頭先嘅話題先啦。咁就係、所以係啦，大家都而家嘅時間其實應該係6點34嘅時候啦。咁我就由呢、長沙灣就接到客，就去九龍塘嗰個位啦。咁就所以我 feel 到佢係即係個 Uber 其實就佢跟需求啦，好明顯就係咁。但係我 feel 到就係佢起碼6點之後先會頻繁啲咯，除非你嗰日係落好大雨嘅時候，先會有即係啲人趕住翻工啊，又住好遠啊，又好棘啊，先至會有機會搭的士咯。如果唔係就多數就去搭翻交通工具啦，N 車啊嗰啲咯，係咯。咁個客就到呢度咧就落咗車啦，其實就即係近前面 BU 個位啦，咁就係啦。但係嚟到呢個位其實我都冇乜作為嘅。咁嚟到呢度嘅諗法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因為我知道竹園啊嗰啲位其實係多客啲嘅，即係佢上山啊嘛，棘啲啊嘛，咁所以其實我都咁啱就即刻就好似接到個客噶啦，其實就咁就喺竹園南村嗰度啊，咁呢個係一個預定行程嚟，我都唔知去邊，咁所以就係咯，咁就試下開盲盒啦，咁就希望就中到啲靚期嘅，咁但係因為竹園村佢行其實都你話去邊度都唔係話特別遠，但係又唔係特別多錢咁咯，因為你行山路咧，佢點都會食咗少少公里數嘅。咁係啦，咁就睇一個客去邊啦，咁就見到佢啦，咁而家就接咗佢上車，咁最後咧就發現佢咧原來就去呢個 WeWalk 喎，深水埗嘅 WeWalk 啦，咁所以就因為今日咧，其實大家睇落去就知啦，我對唔知點解我今日去咗好多轉深水埗啦，咁可能係佢個 Uber 系統覺得我熟深水埗路，所以就係咁派我去啦，我唔知啦，即係佢好奇怪，如果演算法其實唔知點樣計嘅，咁所以其實呢度咧去深水埗就好簡單嘅啫，就係由竹園村呢度行翻出去龍翔道啦。咁但係當然就我呢度其實係自己尷尬咗嘅，因為我唔識路咯，我以為係嗰邊出啦，點知原來係呢邊出先啱啦。咁我差啲就行錯路嘅，咁但係就唔緊要，都係等咗一陣嘅啫。咁就好彩個客都冇出聲鬧我啦。咁就係啦，咁我就而家就基本上就係行翻龍翔道，由翻深水埗嗰個牌度出啦，跟住即係落翻大埔道嗰個位，跟住就轉翻入去欽州街定係大南西街嗰個叫。係啦，嗰條街啦，跟住就一路去翻 WeWalk 嗰度就得噶啦。咁其實就簡單嘅呢個行程，即係就算我冇揸的士，我都應該識行嘅呢一條路，因為我有去過嗰度附近啦，之前都係啦，咁所以就都幾熟路嘅。咁就係啦，咁其實呢支旗就你話多唔多錢就唔係話好多咯，但係就叫做送咗我去一個即係有期就做啦。我持住嘅呢個心態就係、即係因為做得幾多得幾多啦。即係我雖然唔係話嗰啲好似嗰啲行家咁樣，即係要日揾夜揾，即係要搏晒老命唔食飯咁樣去賺錢咁樣啦。即係唔係要靠的士去揾食啦，但係即係我係嘗試去體驗下呢個生活係點咯。即係雖然講到好似要高尚咁，但係其實我意思唔係咁啦，希望大家明白啦。咁就係係啦，咁所以呢支旗好似係70蚊左右啦，我記得嘅話係啦。咁就其實又翻嚟呢度係唔知點解嘅。大家如果有睇一開始我哋出嚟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係喺深水埗附近出嚟嘅。咁所以呢條路咧，大家都應該會好熟悉咯。其實純粹係天黑同埋天光嘅樣啦。咁去到 WeWalk 之後咧，其實我就唔知個諗法應該係點噶啦，因為就 WeWalk 都難揾客嘅，以我所知就咁基本上就呢個位咧，我淨係識一樣嘢就係我知道點行中九龍繞道，咁我就受到其中一位
都係拍的士駕駛部個 YouTuber 去啟發啦，就帶我去就話去九龍東就會多客啲啦。即係雖然佢講嘅意思係中午打後啦，咁但係我因為比較熟嗰邊多啲啊，所以我決定都係翻一翻去可能會好少少啦。始終自己熟悉嘅地方啊，都易接單啲啊，我覺得就咁就係㗎啦。咁我哋行中九龍繞道其實就都係咁啦，因為中九龍繞道其實我覺得佢係比較悶嘅，但係就悶又冇去到一條，因為大欖我覺得係最悶嘅隧道啦。大欖就係真係純粹一條直路，而且佢仲要係好耐嗰隻啊，所以係好容易令人瞌眼瞓咯。我覺得，但係中九龍繞道唔同啦，佢比較上係冇咁壓迫感，同埋佢會轉彎啦，所以就冇咁容易瞓着啊。雖然即係咁講，但係我其實冇試過瞌着嘅。咁但係就係啦，咁我呢度決定就行觀塘繞道，就去東九龍嗰邊。即係再遠啲，甚至乎係鯉魚門啊、藍田啊、將軍澳啊嗰邊去睇下有冇客嘅。因為就雖然啟德我覺得都有機會有客，但係就我想拉個距離遠啲啊，都係嗰句啦。即係想知其佢個起始點係遠啲，即係就算可能你將軍澳都好啦，咁就算去觀塘，咁可能都有一定嘅錢嘅數量咯。咁但係如果你去到啟德，咁如果去旺角咁樣，可能就唔上唔落咯，即係有機會50-60蚊就收隊咁咯。同時間都要激好多燈位咯。咁但係你由觀塘，唔係你由將軍澳出嚟，其實90%都係行觀塘繞道噶啦，或者係將南，但係最後都係上翻觀塘繞道嘅。咁去到鯉魚門嗰位，其實我已經接到客噶啦。咁接到個客咧，其實佢就喺呢個維景灣畔啊，即係要上翻山嗰個位啦。咁就佢要行高超道，跟住再行呢個澳景路。咁其實我係唔算太熟呢條路嘅。咁因為山路嚟講，其實我覺得呢條係幾好去 train 一個司機嘅一個駕駛嘅道路啦。我覺得山路係最容易去 train 到我哋揸車嘅技巧嘅一條路啊。即係比起你行高速啊嗰啲係比較容易啲咯，即係容易進步啲啊。咁係啦，接不過客就由維景灣畔就去呢個彩虹道嘅體育館啦。咁所以雖然話就話啦，我哋行呢邊呢，因為個客就話行呢邊啦，一定要因為如果要行另外一邊將軍澳隧道，其實要攞嗰個攞嗰張紙仔啊。係啦，咁所以就比較麻煩。雖然行將軍澳隧道一定係多錢啲㗎，應該，但係行山路就會快啲咯。咁就係咯，唔緊要啦。因為山路其實落去，暫時我嘅諗法就係行翻可能龍翔道去彩虹道咁樣會快啲，應該我諗係啦。咁就係啦，都係跟翻個地圖啦。咁就係行翻觀塘道咁樣去龍翔道咁樣行，好似係好啲嘅。咁就所以就係啦，因為將軍澳其實出嚟點都要行觀塘繞道。觀塘繞道其實你話長唔長又少唔少咁咯，即係佢都算有一定嘅特定嘅價錢咯。即係雖然我唔係行觀塘繞道啦今次，但行觀塘道其實都有一定嘅錢嘅數量嘅。咁最後我記得係好似行咗大概接近100蚊左右嘅錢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支係一個都算可以接受嘅期嚟嘅。佢又唔係帶我離開個市中心好遠，所以我覺得係 good 嘅。咁係啦，咁就觀塘道其實平時我以為會好塞車啦，我以為要特登行翻茶果嶺嗰邊上觀塘繞道嘅，但係原來唔係嘅。即係就呢啲時間，呢個時間應該係7點正嘅時候啦，咁所以就可能未到最忙嘅翻工時間啦。如果唔係考明街嗰個同埋嗰邊嘅觀塘嗰個迴旋處一定係塞到爆嘅，應該我諗。咁所以就係啦。咁我哋最主要就行翻呢一條去彩虹交匯處嗰邊去翻龍翔道嘅嗰條路啦。咁係啦，講翻頭先嘅話題啦，又係咁就係因為我唔係好多經驗啊，所以其實我覺得我要去揾客，其實真係因為我唔知會唔會有其他 YouTuber 睇我啲片啦。雖然正常都唔會。就算有都唔會咁快，係咪先？咁所以其實我唔使咁驚住去講咁多嘢嘅，所以就係啦，我盡量想講咩就講俾大家聽啦。咁我覺得就要揾客，其實靠 Uber 應該都幫到90%嘅收入嘅，我覺得。喂90%有冇咁多呢？80%啦，我諗，因為有啲地方係一定要靠你去做街客嘅，即係可能晏少少嘅時間啦，或者係比較早少少嘅時間啦。咁跟住係咯，咁嚟到呢度啦，其實我哋就已經去到體育館附近啦。咁我冇一個導航係教我行四美街嗰邊去入嘅，咁我就以為係彩虹道嗰邊入啦。咁跟住就呢度轉翻入去啦，就話個客。咁跟住呢度發生咩事呢？其實就係我其實喺度唞咗一陣嘅，去咗個廁所，因為隔離就係廁所啦。咁去完廁所之後呢，就有街客上車，就話去九龍塘站去唔去喎？因為嗰陣時咧突然間落勁大雨，唔知咩事喎。咁我就話：喂，快啲上車先啦，唔好講咁多啦，係咪先？即係你去邊度都好，即係我費事佢濕到咁樣咁匆忙，仲要唔知去邊度揾車啦。咁所以就叫咗佢上車先啦。咁最後呢，佢哋去九龍塘站嘅，咁一樣啦。其實都係行翻呢個龍翔道啊，好啲嘅。咁就突然間落好大雨喎，大家見到畫面上係，即係嗰一日係唔知點解勁大雨喎，即係無論係好似落咗全日咁滯啊。咁就雖然好係一件好事嚟嘅，對於客嘅流量嚟講，因為
多咗好多需求咯，我會話。咁但係同時間都多咗好多塞車，同埋唔可以揸咁快咯。雖然我唔會揸得好快，但係就有少少影響咯。因為你始終冇得行咁快咧，你做每一單嘅時間都會多咗，咁所以你落客嘅程度都會慢咗。咁所以你係啊，收入有機會影響到嘅。咁九龍塘咧，我就因為九龍塘佢係要去嗰個 D 出口，我諗係咪？係咯，即係總之係個的士站對面嗰個位啦。咁所以就我唔係好熟嗰個位，因為我以為係去又一城嗰邊入啦。咁但係就最後發現唔係喎，即係佢係火車站嘅嗰邊嘅嗰個的士站對面去落車，即係嗰個交通嗰個叫咩啊？交通管制處唔係嗰個巴士站嗰度啦。OK，總之就係啦。咁所以就都係行翻入去呢條誒呢條唔記得叫咩嘅路啦，總之去真光里嗰邊嘅方向嗰一條街啦。咁就落大雨，所以就都盡量揾個位埋啲去俾佢去，冇咁容易揼到雨啊。因為真係好大雨，唔知咩事係吞入少少咁樣啦。幫到人就幫到自己啦，係咪先？跟住咧，其實一落客，其實我個 Uber 已經係不斷咁響噶，咁就接到張加成都算幾多嘅單啦，好似加50蚊啊。咁所以就決定去接啊。雖然係預訂行程嚟嘅，咁但係就佢喺呢個睇翻先，好似係九龍塘上面嘅二本道啊，係啦。咁就係二本道就預訂行程，咁我都唔知去邊啦。咁但係通常加成咁多落大雨咧，又係預訂行程咧，通常都係一啲雞腳嚟嘅，即係可能我估應該都係九龍塘站噶啦。咁點知就真係都係九龍塘站啦。雖然就好正常，其實好 make sense 啊，因為你冇理由你雞腳，但係仲加即係冇理由好長之期仲加50蚊俾你噶嘛，一定係雞腳，但係仲加50蚊俾你。咁我記得就係呢一個係收緊100幾蚊嘅。咁但係就其實行1公里嘅啫，OK，1.2公里嘅啫，即係連個標其實都唔會跳嘅。咁但係就加成最主要係加成嗰度多啦。咁好似加咗58.43，我而家睇翻就係啦。咁但係6分鐘就會完成嘅行程，其實係 good 到冇得再 good 噶啦。咁因為其實嗰陣時嘅意力圖我見到係真係好多需求嘅，咁我就有得揀單啦。咁當然就係揀啲加成多嘅嚟做啦。雖然就短，而且同時間都係雞腳，但係雞腳如果係多錢其實冇問題，最緊要快就得啦。OK，係咪先？即係做揸的士其實最緊要就係即上即落或者係快手嘅單咯，即係好快就會賺到錢。咁同樣啦，咁佢今次就係真係火車站落車啦，即係真光你嗰個位啦，咁就盡量入啲俾佢啦，費事揼咁多魚一樣嘅。OK，跟住其實我就跟翻個熱力圖去揾客啦，咁就正常落咁大雨，其實都唔驚話冇客嘅，咁所以就周圍行下先啦。咁但係其實呢個時候我好似就已經係接到個 Uber 單㗎啦，咁就喺呢個水渠道即係太子站門口嗰個位啦，咁就都係預定行程嚟嘅，咁所以就我都唔知去邊嘅，咁就都係開盲盒啦。咁但係既然佢係落雨加成咧，其實佢都係對我嚟講係好期嚟嘅，咁所以就照接先啦，唔理咁多嘅。咁我哋就行翻呢個嘅窩打老道嘅呢一邊啦，就入翻去太子道，即係太子道西行嗰邊啦。咁就一路去翻太子站嘅嗰個位啦，水渠道大家知道就知道啦，即係嗰個小巴站入邊嗰位啦。咁呢張單個加成好似就係15蚊啊，我記得睇翻係咪係啦，算少嘅。咁就但係喺度等一等啦。咁最後發現個客就係去呢個嘅九龍醫院啊。咁其實你話遠唔遠咧？又唔係話好遠嘅，但係都行咗2.04公里嘅。我見翻就咁，但係最後個錢咧，其實就好似就係82.5啊，因為加成咗啦，唔知點解啦。咁就所以就係啦，都好嘅。即係雖然係太子去旺角，叫唔叫旺角咧？嗰度其實我覺得唔叫旺角，但係嗰度的確叫旺角啊。OK，即係其實佢真係好近嘅距離，但係就呢啲係靚期咯。可能真係落雨有運嘅時候先會接到呢啲單咯。咁但係所以我覺得落雨其實係比較易做，同埋比較冇咁扯啊。即係你會唔使去追條數租金，追個租金而去煩咯。即係你可以超住咁揸，即係可以簡單嚟去做添咯，唔使去特登去苦路去邊度接客啊？因為基本上正常嚟講，周街都有客嘅。個落大雨嘅時候啦，係啦，因為大家都懶去搭車啊，所以就我覺得係人之常情咯。即係就算你俾我，可能我好簡單太中意旺角，我可能都有機會會搭的士啊。雖然搭地鐵係平啲啦，OK，當然就咁，但係就如果你拎咗好多嘢或者係行緊街，你就唔會想揼濕咯。我嘅諗。咁係啦，咁落完客基本上咧，我而家嘅諗法就係基本上就係向翻東行，繼續行去嘗試去食佢個加成，因為我見到佢比較九龍城區嗰邊係比較加成得多啲嘅，即係九龍城上面啦，當然係講緊係啦。咁我而家就啱啱就即刻接到客啦，其實接到單啦，就喺啟德嘅睇下先，世運道嗰邊嘅啟悅苑啊，係啦，咁佢就 call 車啦，咁就係呢個係咪標的士嚟嘅，咁就去呢個觀塘嘅彩霞道啊。
咁就係啦。咁你話呢個期就多唔多就正常咯，反而少過頭先咯，但係遠過頭先嗰幾支旗咯。OK，咁但係就可能因為冇咁大雨啦，已經同埋就嗰個嘉誠地圖嗰個需求冇咁去到咁誇張啊，因為頭先嗰個真係誇張到一個極點咯。係不斷響咯。頭先個地圖即係個 Uber 機係咁係啦。咁而家就喺啟悅苑就去呢個觀塘嘅彩霞道啦。咁基本上就係行觀塘道，跟住就轉翻入去有個窿轉翻入去嗰個位啦，就上翻去接近彩雲嗰邊啦，係啦。咁就基本上就都係睇導航嘅，雖然就係、但係我想講嘅就係呢一條世運道再出翻去太子道東嘅呢一條橋咧，其實我覺得係幾方便嘅。尤其是以前咧，大家如果知呢條橋嘅特色咧，就係佢係連接住呢個啟德機場嘅嗰邊嘅兩條最重要嘅道路啦。即係無論係佢出太子道東定係出太子道西咧，兩邊其實都有佢嘅特色嘅。咁我記得以前咧，其實佢呢條橋係封咗啦，咁但係就佢一路都冇拆到嘅，但係就係特登而家攞翻出嚟用咧。咁其實我覺得係幾好嘅，尤其是連接住啟德嗰一邊嘅居民，佢哋係幾方便嘅，出太子道東、太子道西，即係尤其是唔使再兜嗰個回旋啦。咁講翻呢單先啦，咁就係去到彩霞道咧，就即上即落即上嘅，就有街客就同我講話去兩站去啟業村，跟住再去四美街，咁就係啦，咁就呢度 U turn 翻先啦，因為就要行翻落去，其實兩邊都得嘅，但係就。其實正常，我諗應該其實差唔多，但係個客好堅持話要我掉頭行呢邊啦，咁我就但係都盡量做俾佢噶啦，因為就客有咩要求，當然就一定係做俾佢噶啦，係咪先？即係佢話點樣行，我都一定要跟噶啦，係咪先？咁所以就係啦，咁就沿路落翻去啦，跟住就行翻九龍灣去入翻啟業嗰個位啦，咁就。可能因為上到嚟呢度咧，佢哋話我聽到佢哋隱約講緊嘢，就係話佢哋兩個咧就等緊呢個小巴可能翻工啦。咁但係個小巴就長期都未嚟啊，咁所以就比較棘啦。咁就所以見到的士就寧願直接搭的士去就算啦。因為佢哋兩個都始終要落山啊，所以比較棘啦。但係淨係得小巴同巴士，所以就難搞嘅。搭的士見到的士當然就接的士啦。佢呢個位就咁係啦。咁呢個位好簡單啦，就係轉翻右就直接落去啟業村嘅嗰個村口位啦。咁嘅就基本上就到噶啦。咁跟住就最麻煩就係等陣嗰個四美街嗰個位啊，因為四美街咧佢係新蒲崗嗰邊啦。咁正常嚟講，我哋要行可能係隧道嗰邊啦，同埋個客係我聽到佢係話佢要想行翻隧道出去啦。咁但係我唔知係我行錯路啊，定係我哋應該要行翻九龍灣嗰邊會快啲啊？即係入翻太子道東。嗰邊再入翻去個隧道可能會快啲，因為我咁樣行呢，其實要兜個大圈嘅，因為就要等好多個燈位啊，尤其是啟德近德朗村呢邊呢個燈位呢，其實係等好耐先至有得過嘅，咁所以就跟住我都聽到個客其實喺度呻㗎啦，就係話行九龍灣可能隨時仲快喎，跟住但係其實我想講就係個客係本身佢都係話不如行隧道啦，咁雖然兩邊都係行隧道嘅，但係其實就你話佢有冇錯呢？佢又冇錯嘅，我都冇錯嘅，所以其實。即係我心入邊嘅諗法，其實我會 expect 就係行翻九龍灣嗰邊會出去會好啲啦。但係我聽到佢話咁樣行啦，即係我 expect 佢想我去繼續直行咯，即係冇諗過掉頭咁樣咯，係啦。咁但係好明顯我係兜咗一個大圈嘅。喺呢度我要講翻聲唔好意思先嘅。如果各位客人聽到我嘅道歉嘅話，但係雖然嗰個客人應該係唔會睇 YouTube 嘅，因為都係一個比較年長嘅叔叔啦。咁所以就係啦，不過就唔關事嘅。咁佢要去嘅四美街咧，就係近去。近大有街嘅嗰一邊，即係近麥當勞嗰邊去落啦。咁佢就話：咁呢個行程其實好似最後都有100蚊啦。雖然即係感覺上係好似兜咗路，同埋係好似即係好近咁樣。因為由彩虹佢嗰度叫唔叫彩虹咧？又唔叫彩虹。由九龍灣去啟業村，即係都係九龍灣啦。跟住再去新蒲崗，咁其實都感覺上唔係好遠，但係原來行下都行咗成100蚊嘅。因為始終兩站，因為你短極都有個譜啦。可能等候時間比較耐啦，因為呢個行程好似係雖然街客啦，但係好似搞咗差唔多成我諗20分鐘、10分鐘有冇啊？即係唔係話呢支旗唔好，但係好多燈位要食咯，同埋要出去咯，係啦，所以就比較冇咁友善咯。咁所以就我覺得呢位叔叔都算係咁噶啦，即係冇開聲去鬧我嘅話，但係我都OK 嘅，唔緊要嘅。係啦，咁嚟到呢個位咧，我就諗起就有個公廁啦，咁所以就整個尿 break 先啦，比較休息下先啦，去個廁所先啦。咁所以就係啦，其實就呢度去個廁所，但係其實咧我就咁啱接到客嘅，咁但係就我決定去個快嘅，就去接下啦。咁但係點知咧個客就喺呢個九龍係咪九龍唔係啟德嗰邊木泰街嘅，但係就取消咗張單嘅。咁但係就可能因為我去廁所。即係我係落車嗰一下，
就即刻撳咗張單啦。咁我諗住好快啦，咁但係可能佢見到我唔喐啦，即係可能一兩分鐘都唔喐咧，佢就決定取消咗張單啦。咁但係唔緊要，雖然我已經過咗條橋，但係就我覺得係即係上帝為你閂咗一對門，佢會為你打開翻一扇窗嘅，我覺得。所以就行下呢條呢條路，其實就即刻又接到單啦。咁就喺呢個北帝街嗰度就有個客啦，咁所以就 OK 嘅，即係雖然損失咗一個客，但係有另一個客比較近啲啦，都叫做有啲補給咁咯。OK 係。咁嚟到呢個位咧，就等一等個客啦。咁最後就發現個客咧就去呢個由呢個北帝街就去呢個廣東道嘅。咁我 expect 咧又係行呢個嘅尖沙咀嗰邊，即係行海皮，跟住再兜入去。我以為係咁啦，即係或者係行佐敦道，雖然都唔會噶啦。基本上一係就行紅隧嗰邊過去啦。咁但係就因為個客咧就本身教我行就係行去轉右再轉右先啦，即係行翻出去漆咸道。咁佢 expect 我就係行漆咸道再轉翻入黃埔，行翻下路嗰邊再入去啦。咁但係就佢冇早啲同我講啦，咁所以就搞到我就即係 suppose 呢度就係轉左嘅，咁但係我就冇行到，行咗上路即係漆咸道呢邊啦。咁漆咸道呢邊咧，大家都知道啦，而呢個時間係9點半咗啦，咁我就唔記得咗啦。咁9點半咧就基本上紅隧一定塞硬㗎啦，呢個位，即係無論你要行翻去何文田、行翻去紅磡嗰條路都好咧，都一定棘到傻㗎啦。咁好彩。即係都唔係好彩，我哋塞咗一陣嘅，其實都塞咗一陣先至去到嗰個位啦。咁但係個客好似都好不耐煩，因為佢要翻工啦。佢話咁就，但係我都已經係咁撒冧，係咁話唔好意思㗎啦。因為係我遲咗聽到佢講嘅，因為我已經冇得轉啊嗰個位就，所以就棘少少棘啦。咁但係就我盡量都揸翻快啲俾佢啦。咁但係其實去到呢個位，其實你話快都冇得快去邊，因為佢順唔順燈都唔係我控制到啊。順燈都唔會好快，因為好多巴士啦。咁但係行黃埔呢邊會唔會快啲咧？其實我見地圖就去到基本上你去到嗰個位，其實就唔使轉翻黃埔咯。我會話你寧願繼續塞，跟住行翻海皮嗰邊過去，可能有機會仲快啲，或者行翻金馬倫道嗰邊過去，可能仲快啲。所以就唔緊要啦，但係個客都係有指定路線，咁就做俾佢先啦，一樣都係客人嘅需求最緊要啊嘛，係咪先？咁佢就要去呢個嘅廣東道嘅嗰個位啦。咁就佢教我行咧，就行去有間嘢嘅入邊轉咗入去啦。咁呢個都係我第一次知嘅，可能之後會學識更加多唔同嘅私家路係可以俾的士咁樣去抄捷徑啦。咁樣可能會快好多，即係唔使再同嗰啲人喺度塞個廣東道。咁我係幾感謝佢教我呢個捷徑嘅。咁我之後可能都會多多善用下呢個位啦。即係如果係真係去廣東道嘅佢嗰個位嘅話，係咯。咁呢啲鐘數嚟到尖沙咀咧，其實都冇乜諗頭啦，因為就正常嘅旅客就一係就再早啲喺呢啲地方蒲頭啦，一係就晏啲咯，係咯，唔會喺呢啲時間嘅。呢啲時間多數啲人會嚟呢度翻工，即係嚟呢度海港城、港威大廈嗰幾座入邊去翻工嘅。咁所以就我嘅諗法都係行翻東邊啦，一路就係啦。咁正常一路行東邊都夠做㗎啦。東邊就正常都有客嘅。咁好似就係過咗呢一條嘅梳士巴利道咧，跟住又係接到個客喺呢個嘅海逸豪園啊。OK，咁佢就喺係啦，喺海逸豪園啦。咁所以就過去紅磡嗰邊先啦。咁就冇諗過就會紅磡就接到客喎。我以為要去到可能九龍城嗰邊先會有機會接到客啦。咁但係就海逸豪園咧，呢個就係去呢個係一個預定價錢嚟嘅，咁所以就我都睇唔到啦。咁就係，但係都有加成嘅。咁最後就發現就係去呢個嘅長沙灣嘅永明街啦。咁即係其實近永康街，接近去明愛醫院個位㗎啦。基本上就係 OK。咁所以就係啦。咁呢支旗就你話遠唔遠咧？就9點幾公里啦。咁所以就如果係行得快，即係如果正常嘅速度咧，係應該要行到去我諗係9公里，其實正常頂多15分鐘啦，係啦。如果唔係都好差噶啦。咁所以就有埋加成，就好似呢個都係差唔多100幾100零咯。咁所以就你話長唔長咧，就唔係話特別長，但係近唔近咧又唔係特別近嘅，即係佢又係嗰啲食燈位食得好多嗰啲位啦，即係算係食得多嘅。雖然佢行加士居道咁樣過去啦，咁但係就都棘棘地嘅，咁就係就可以接受咯。咁就我諗住呢個本身諗住呢個行程係都算快，因為上咗嗰個西九龍，算唔算西九龍走廊？西九龍走廊嗰邊啦，就去翻長沙灣嗰邊掉頭啦。咁所以就我覺得都叫做快行咯，即係同埋去到青山道其實都應該會有客上車嘅，我諗。因為以我所知咧，就另一位 YouTuber 佢拍親咧，都係有機會會嚟到長沙灣一帶咧，一係就去入戲，一係就去
青山道嗰邊去揾客啦，因為嗰一條街通常都行晒成條青山道噶啦，睇下就有冇客啦，搏下懵啦。咁正常呢，好彩嘅話其實都有嘅，但係就好似好多的士司機都會用呢一招，所以就好似已經係唔 work 噶啦，見到就咁。但係都你想試一試，其實我都可以試一試嘅，但係就唔好咁多希望先啦，因為真係好多競爭啊嗰度。即係雖然街客就未必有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即係你要話嗰個即係街客呢，固然係一定有噶啦，但係就可能 Uber 都有機會響嘅，即係可能接近我今朝咁啦，嗰一支長沙灣嘅旗喺長沙灣道咧，其實都有機會有嘅，但係就都係啦，呢啲睇運嘅啫。如果係 Uber 嘅話，即係所以就或者如果要我揀，我有機會會行埋去大埔道去甚至去白田村嗰邊去睇一睇，因為白田村嗰邊其實都有機會會有啲客人去上車，因為佢嗰邊都遠離地鐵站嘅，所以都幾棘嘅，所以都有機會有呢個需求。咁跟住咧嚟到接近明愛醫院呢個位咧，咁其實我都冇乜諗頭，因為上去的士站即係醫院嗰的士站咧，其實就好似唔係好着數，我都唔係好中意排隊排站等客嘅過程啦，所以我都係直接拜走算噶啦，我寧願行碌呢個青山道啦，即係頭先所講啦。咁睇下有冇人揮手咯，如果冇嘅，我可能有機會會去可能又去翻九龍東嗰邊咯，直接因為呢邊出去就係接近中舊繞道嗰度噶啦。咁但係就呢度呢，其實我係有個諗法嘅，就係可能去入氣，因為呢度最近嘅氣站應該就係新旺道嗰個氣站啦。咁而且我嘅氣即係通常冇嘢做呢，就去入下氣就啱噶啦。即係我覺得唔好等到自己揸乾揸淨先去入氣啦，但係就都要睇時間嘅，即係可能我諗如果係最繁忙，可能8、9點嘅時間就一定係最好唔好去入氣㗎。咁但係而家呢個鐘數呢，其實就已經係去到上晝嘅10點半左右啦。咁所以就其實我覺得即係最旺嘅嗰一個人流嘅嗰個時間呢，其實都已經係過咗㗎啦。咁所以就可以入氣期間就等下睇下會唔會響 Uber 啦，即係照着期先嘅。但係就係通常呢。你會想入戲嘅時候咧，佢就會彈啲單俾你啦，即係一時時嘅啫。雖然就唔係話一定有嘅，OK。咁但係就係咯，搏下懵嘅，其實都係。咁但係入戲咧，就即係我唔會等到最尾一刻先去入戲咯。但係就即係可能用少少，即係大概可能用到2格至3格，我都會去入一入嘅。雖然就好似唔係好抵咁啦，咁但係都要嘅。其實因為就以備不時之需啊，同埋我唔想最尾一鑊，即係又唔想部車跪低嘅時候先去入咯。即係我通常我唔係呢一類型嘅人咯。我見到得閒而且唔係好多人嘅時候，我就會去排氣站入氣先咯，冇錯啦。咁嚟到呢個位咧，其實就接到客噶啦。咁就係呢個深水埗都唔係長沙灣嘅長裕街嘅益景廣場，就去呢個嘅家樂坊啦。OK，咁都係 Uber 嘅行程啦。咁就都係我覺得唔靚嘅呢支旗，因為佢實在太多燈位啦，太棘啦呢支旗。即係尤其是長沙灣、深水埗呢一帶啲燈位呢，太多啦，即係你有等燈位都等到你死咁滯，所以就呢支旗呢，佢話就話5公里咁，但係就實際上就行咗十幾分鐘嘅，即係我唔中意呢啲旗咯，即係尤其是要塞車等燈位呢，其實就好失智嘅，即係最好就係當然就行公路啦，咁但係就因為你塞車呢，同埋你呢啲行等燈位呢，其實冇意思啊，我會覺得。因為你等燈位其實對於客人嚟講，其實都係自己喺度等時間啫嘛，即係都係好似嘥緊時間咁。咁點解唔去搭其他嘅交通工具呢？即係我會咁樣諗咯。但係就當然就搭 Uber 有佢嘅着數嘅。咁但係如果要搭咁耐先去到旺角油麻地一帶，其實都唔係話特別着數咁樣啊。係咯，OK。咁但係就因為呢度真係太多燈位咯，大家會見到我哋要行晒成條嘅長沙灣道係咪啊？定荔枝角道啊？或者係叫做呈祥道嗰邊啦，我哋行呈祥道，呈祥道都有一定嘅公里啦，因為都係算係高速公路啦。咁但係就佢嗰段其實我覺得唔係好算主要嘅路段咯，因為其實你後面仲有可能係窩打老道嗰邊，但係雖然到窩打老道其實已經到噶啦，但係就最主要係一開始長沙灣嗰度棘咯。因為你上咗公路之後，其實就唔算棘噶啦，我覺得就即係只要啲燈位順啲嘅時候，就其實完全冇問題嘅，即係純粹係吐一吐苦咁樣啦。咁但係就有單就接都係 make sense 嘅，我會話係啦。咁所以就
係啦，因為同時間我都聽到呢堆人其實係一啲嘅好似都係拍片啦。我聽到佢哋話咩請唔知咩 KOL 去拍佢哋嘅咩洗頭水廣告咁樣啦。咁我因為我覺得揸的士嘅時候其實好成日都會聽到有啲即係一啲 group 嘅客咧，其實佢哋係會比較搞笑，佢哋傾啲嘅 topic，即係乜都有啊。我會話各式各樣嘅嘢都有，所以我覺得係幾有趣嘅。係啦，咁所以其實我都幾即係唔係去叫大家去偷聽人哋講嘢，但係有時佢哋傾嘅嘢其實係幾有趣，即係有時有啲家庭嘅客咧，佢哋就傾一啲好家庭嘅方向面嘅嘢，即係可能約聚會啊嗰啲啦。咁但係就可能有啲 friend 可能就即係 friend 可能傾八卦啊，或者傾一啲其他嘅公事上面嘅嘢，其實都有嘅，所以就幾有趣咯。我覺得即係做一個旁觀嘅身份去聽佢哋嘅事，即係雖然我一定係唔會去插嘴講任何嘢㗎啦，即係當然係我會，因為我會願意去做一個聆聽者咯。即係如果真係單對單有啲客係需要有個咁樣嘅角色去聽嘅話，其實我都可以做嘅。咁但係平時就可能都係聽乘客去講佢哋嘅事多啲啦，咁就可能去即係冇咁悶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有時行一啲公路咧，佢哋即係如果係一個人一個乘客嘅時候，其實係會好悶嘅。大家知道嘅話就係、因為你一大條直路其實係會好容易瞓着嘅，所以就我 prefer 係多啲嘅乘客，即係唔使多嘅2個至3個其實都冇問題嘅，即係起碼有人喺度講嘢先咯。即係一個人咧就比較上係悶咯，同埋佢都係篤手機，同埋聽我喺車入邊播嘅歌咯。即係雖然我有時播嘅歌係比較hyper 啲嘅，但係就因為盡量整到我自己精神啲啦，咁但係就都唔係咁好咯。但係因為我見佢哋一個人嘅時候，我先會去播大聲啲嘅啲歌，咁同埋一嚟就精神啲啦，二嚟就係可能就冇咁尷尬啦，等佢可能睇下佢想唔想休息啦。咁但係如果係2至3個客咧，其實我就會開始整到我嘅音樂細聲啲嘅，等佢哋去易啲傾偈啦，或者係佢哋想可能當然啦，咁一個客嘅時候，可能係佢哋會傾電話啦，咁所以我有時都會細聲啲嘅。但係主要 I mean 多數嘅時候我都會係盡量去做適應嘅環境俾佢哋嘅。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比較要尊重翻個客人咯，即係俾一個舒適嘅環境佢係比較好嘅。同埋我係揸車你要聽歌嘅，其實基本上如果唔係就好悶，又叫唔叫悶咧？其實唔叫悶嘅，就係好似爭咁啲嘢咁。因為我係 enjoy 揸車嗰個嘅過程啊，即係我唔係志在去，即係揸的士雖然都有趣，但係就佢係一個順便俾我嘅一個考驗，或者一個比較好玩嘅一個過程咯，係咯。咁講翻呢度先啦。咁其實我哋一路去東邊咧，其實揾客咧都一路 keep 住都揾唔到噶啦。咁但係就去到呢個大概係承啟道啊，就接到個客就喺呢個嘅帝城酒店啊。咁呢個位就冇得轉過去嘅，一定要入翻去木泰街嗰邊入去啦。咁其實我都覺得好失智，因為其實唔知點解佢哋要封實晒轉右呢啲嘅位啦。咁其實如果你封呢個位咧，其實你不如就一開始就唔好起呢個位咯，係咪先？咁因為你呢個位其實冇意思嘅，你開出嚟嘅話，純粹係俾緊急通道嘅話，咁點解你唔直接起到緊急通道咧？係咪先？即係我知道演唱會可能係需要呢啲通道啦，但係你話係咪必要咧？又好似唔係必要喎，所以就不如你俾多啲車去轉彎，咁樣係咪好啲咧？因為如果唔係每次掉頭咧，其實要去到差唔多呢個位咧，一定係棘㗎啦。因為就如果唔係就要去到好遠嗰邊掉頭咯，所以就我覺得呢個喺交通設計上唔係比較冇咁友善，冇咁 user friendly 咯，係咪先？大家話係咪先？係啦，咁講翻呢個行程咧，就係由啟德帝城酒店去呢個旺角花園街嘅。咁呢一台客就係外國人嚟嘅，咁佢哋就一開始就問我Are you good 咁樣啦，咁我就 sure 佢啦，咁我就唔知佢想點啦。咁但係一路去到後面去到呢度亞皆老街嘅時候，我先知道原來佢問緊我，佢覺得佢問我花園街呢個地方好唔好啊？咁我就話梗係好啦，係咪先？即係對於遊客嚟講，即係你又有煲鞋街啊、金魚街啊呢啲咁有特色嘅街道去俾佢去睇到，其實係好事嚟嘅。咁我當然就可以同佢介紹下即係仲有啲咩地方行啦。我同佢講話有呢個羅浮坊啦，咁同埋就可能係 Moco 啦，俾佢附近去商場去行啦。如果佢想行嘅話，當然我會建議佢行更加多嘅呢個特色啲嘅街道啦，即係可能女人街啊呢啲嘅比較有香港文化嘅街道會比較好啦。咁但係就睇下佢想點嘅啫，其實都係咪先？跟住咧就嚟到旺角花園，旺角嘅呢邊嘅洗衣街啦。咁就我就暫時嘅諗法咧，都係向翻東行啦，即係去翻我最想就係入去將軍澳嗰邊啦。咁當然中途有客嘅，其實都可以上，即係都冇問題嘅，都會接嘅。咁但係就而家就係出翻窩打老道，行翻呢個界限街出翻去會比較好啦。OK，咁就係啦。咁嚟到旺角咧，呢啲時間其實都少客噶啦，我會話，因為就
通常咧就一係去上 Moco 嗰個位咯，但係我嗰刻唔知點解諗唔到咯，同埋呢個位好似上唔到，一定要行翻亞皆老街嗰一邊先至上到去咯，所以就棘手咯，所以我就諗住行翻東邊就算啦，因為唔想特登兜個大圈啊。因為我博呢邊咧，可能有機會接到一啲太子道東，唔係太子道西嘅太子道東啊，係太子道東嘅Uber 單啦，咁就睇有冇機會執到雞啦，咁但係就冇啦，最後就咁，但係一路去到又係啟德接到啟德嘅單啦，又 OK，咁今次咧就係呢個木泰街啊，咁呢個單咧就係好似係都係預定行程嚟嘅，咁就。係啦，咁通常木泰街個位都係叫位嚟嘅，去到啟德，我見到大部分嘅其他嘅 YouTuber 嘅揸的士嘅 YouTuber 咧，都係有去啟德木泰街附近去接客嘅。如果唔係咧，就去呢個嘅啟德嘅木翠街啊，係咪先？木翠街同埋總之就係嗰堆私人樓嗰兩條路咯。OK，最多應該係木泰街。咁正常咧都會入去兜個圈嘅。咁但係有時可能行隧道啊、行天橋啊，都會有機會收到order 嘅，咁就即刻入去接單啦。反而特登入去嘅時候就未必有，即係一定要喺好遠嘅時候佢先會派俾你嘅。喺入邊佢未必會派俾你，好奇怪。即係所以一定要天時地利人和啱，所以佢先會派俾你咯。係咪先？即係最近嗰個佢都未必俾你，所以其實係好唔 make sense。我覺得 Uber 嗰個派單嘅 system 其實係啦，咁但係就接客啦。咁而家就由呢個嘅啟德嘅木泰街就去 APM 啊。咁呢條即係呢張單其實我都會覺得係叫唔叫好咧？都好嘅，因為佢將我拉翻去再比較東邊嘅九龍東啦，即係再近啲將軍澳啊，即係所以就我覺得唔錯嘅。但係就好似感覺上唔係好夠遠噶嘛，即係都好過我自己吉入去觀塘或者係將軍澳嘅，咁當然就係咪先？咁所以就都冇得遠啲咩噶啦，有客就照接係咪先？咁其實啟德木泰街去 APM 就有幾個行法嘅，一係就行呢個嘅郵輪碼頭嗰邊去吉翻出去偉業街嗰邊去行啦，咁一係就行翻正常咁樣行翻嗰條觀塘道出翻去啦，咁就係因為我都係跟導航嘅，咁導航就指示我咧就係行呢個嘅，一開始就轉左，即係唔係去郵輪碼頭嗰邊嘅啦，咁就係基本上就係去翻係咪觀塘道咧？又唔係觀塘道喎，即係 MegaBox 嗰邊嗰條路再轉翻入去嗰個位咯。即係佢係教我咁樣行咯，即係行翻觀塘嗰條橋，嗰條啟福道天橋啦。咁其實都差唔多嘅，我會覺得。咁所以就都係去翻迴旋處，跟住再轉翻落 APM。咁心入邊嘅路線其實都差唔多。郵輪碼頭嗰邊其實有機會棘啲嘅，因為就要驚考明街嗰邊連帶住塞車，跟住轉唔到入去啦。所以就係啦，咁都係跟翻地圖最好嘅，一定係咪先？跟住咧就繼續喺觀塘度揾客啦。咁就揾客咧就。嘗試去鯉魚門啊嗰邊咧，因為通常鯉魚門咧夠遠夠篤啊，即係油塘再落啲，即係未地鐵站到唔到嗰啲位咧，其實就會多客啲咯，咁所以就比較中意去嗰啲地方去嘗試去接客啦。咁所以就但係去到基本上要去到近迴旋處嗰個位先會有機會接到客啦。咁但係而家其實我係諗住就去將軍澳隧道嗰邊嘅，因為就好似都 feel 到嗰邊冇二力圖，嗰邊冇着燈啦，所以就我決定就直接去將軍澳隧道，跟住再睇下有冇機會接到一啲其他有趣啲嘅單啦。咁基本上一出將軍澳隧道咧，其實就接到單噶啦。咁就喺呢個嘅南圍啊，OK，即係比較上西貢入邊啦。咁即係我 expect 唔係接呢啲單嘅，我 expect 係接可能調景嶺啊、寶林啊、將軍澳啊、新都城啊嗰邊嗰啲嘅單嘅，咁但係唔知點解接咗西貢嘅單啦，咁但係都唔緊要嘅，因為入咁遠其實都一定有一定嘅起標嘅價錢啦，咁但係就除非佢係山路啦，但係好似真係山路嚟嘅，咁但係就唔緊要嘅，即係起碼有夠拉長咗個距離啊，即係即使佢。即係我有個預計就係可能佢有機會係出可能將軍澳站啊、新都城啊，咁呢啲嘅話我就可能又冇乜肉食啦。咁但係就唔緊要嘅，佢就因為我 feel 到佢唔係雞腳咯，因為佢冇加成到好誇張。
但係佢就有顯示係，即係佢冇顯示到加成嘅，但係就我覺得係似係一啲長少少嘅期啦，但係又冇乜人接，咁所以佢就派俾我咯，即係我嘅諗法係咁咯。咁但係都唔緊要嘅，雖然西貢呢啲位我唔係好熟啦，但係佢係好似係入到去好入，即係南圍嗰啲唔知咩村入邊咯，即係要行晒成條清水灣道咁樣先至到到咁樣嗰啲。因為本身仲以為係科大嗰邊啦，咁但係點知原來都唔係喎，即係但係一入到嚟呢個位唔知點解特別勁大雨喎，落好大雨喎，即係我唔知係咪我黑仔定係個黑黑仔啦，OK，咁就係就真係咁啱落勁大雨，唔知咩事，好誇張。咁係啦，基本上就接到個客噶啦，而家佢就由呢個南圍咧就係去呢個銅鑼灣嘅遊艇會啊。咁本身我係唔知係遊艇會嚟嘅，我以為係銅鑼灣嘅唔知邊個位置咧，因為佢 port 嗰個地點係有啲奇怪嘅，因為係紅隧出啲咁，我就以為係告士打道嘅嗰一邊啦。咁點知原來唔係喎，係遊艇會喎。咁遊艇會好多人未入過，咁但係好似聽人講係要會籍嘅，即係同馬會一樣啦。即係馬會嘅會員我就知嘅，即係我識有啲 friend 都係啦。咁所以就係啦，遊艇會都係我有啲 friend 佢會想去做嘅其中一個 member 嘅一樣 play 清單啦咁樣啦，係啦。咁其實跟住就而家搞咩咧？其實就係佢有行李嘅，但係就鎖唔實個後面個車尾箱啦，所以我就要落去幫佢撳一撳啦。咁係啦，咁因為落大雨，所以我都幫下佢啦，係咪先？咁就基本上呢度出翻去咧，就係同沿路折返嘅啫。咁就呢個行程就大概係幾多錢啊？睇下先，就唔計呢個隧道費咧，其實就係160蚊嘅。OK，係啦，即係因為呢個價錢又因為首先我哋行呢邊就係行翻出去將嗰個隧道啦，跟住行翻東隧，再行翻行東隧，再行東區走廊去翻銅鑼灣嗰個位咧，咁就係啦。正常，我覺得呢個算係正常嘅價錢咯。由呢個西貢行翻出去嘅話，因為東區走廊其實都唔少嘢嘅，我會話。咁如果佢行紅隧咧，就當然係好塞車啦。咁但係正常啊，我哋一定係行東，即係行東隧同西隧，其實都係一定着數啲嘅，因為東邊就有東區走廊啦，係咪先？咁一定唔會行紅隧啦。其實我哋如果由九龍過港島嘅話，因為真係好塞車咯，會咁，所以有咩事我都唔會想行紅隧，一定係行東隧會比較着數。無論咩時候都好，即係就算自己揸車都好啊，我都唔會想行，我都會比較 prefer 行其他嗰兩條咧。一定係東隧，我覺得係比較舒服嘅，因為東隧係的確係少啲人流行嘅，即係因為東隧你要行到嚟差唔多藍田啊、油塘嗰啲位去過海喎，其實都有啲遠嘅。對於九龍，即係淨係服務九龍東嘅人咯。但係就你話好唔好就見仁見智，因為有個數據係顯示，好似係話紅隧依然係好飽和嘅，同埋西隧都好飽和嘅。因為其實紅隧同西隧嗰個距離唔係話真係特別遠嘅啫，咁所以就反而東隧係最遠啦。咁但係純粹得東邊呢邊啲人會用東隧咯，但係就唔會有人特登行過嚟咯。因為其實因為你叫我行咧，我 prefer 都係行下面嘅，即係 I mean 由東區走廊再去翻東隧咁樣去翻嚟咯。即係我哋唔會去行紅隧咯，即係都係嗰句啦。即係翻嚟就可以行紅隧嘅，即係港島過九龍嘅話，咁但係好少人或者好少客會特登咁樣做咯。睇下佢去邊咯，其實都係，即係你如果去銅鑼灣啊、灣仔啊呢啲位，其實就好尷尬。其實兩條都得嘅，咁但係睇下你由邊度出發啦，都係嗰句。如果你係西隧，如果兜大圈嘅話，其實不如行紅隧仲好。即係如果預定價錢啦，我每次都會問個客係想點樣行先嘅。即係如果真係我 feel 到係差唔多嘅話，驚塞車嘅話，就會咁樣問一問先咯，係咪先？咁樣會對大家都公平啲啊嘛。咁嚟到遊艇會啦，其實遊艇會我都係第一次嚟嘅啫。OK，咁就但係一嚟到遊艇會，唔知點解又係突然間落勁大雨，係佢真係啱啱一落車嗰下就即刻勁大雨咯，係唔知咩事，呢個位係撞邪咁樣，好似真係。佢頭先未落雨嘅時候咧，或者佢未上車嘅時候咧，又好大雨喎。佢一上咗車咧，又開始冇乜雨喎。佢一落車咧，就即刻落勁大雨喎，唔知咩事喎。可能係
我唔知話佢好彩定唔好彩，其實真係好誇張。咁係啦，嚟到銅鑼灣呢個位咧，其實我真係唔知去邊度揾客嘅。其實因為我個目標都係諗住過翻九龍，因為紅隧就喺隔離。咁但係就既然一場嚟到，咁我都選擇去兜下遊下，睇下究竟有冇機會接到客先啦。咁我而家嘅諗法就係、都係行翻東隧嗰邊啦，因為係啦，頭先都講過啦，行東區走廊好似真係着數啲嘅。我會覺得即係，尤其是你要去東邊，一定行東區走廊最快噶，快過你過紅隧，再過去加士居道，再行差唔多東九龍東九龍走廊，係咪叫東九龍走廊？係咯，嗰邊啦，跟住再行翻去啟德，跟住再行翻觀塘繞道，即係都冇一條東區走廊咁快咯。我會話，因為東區走廊真係好快就會到到東邊，跟住再過東隧，跟住你就可以輕鬆去到油塘啊、調景嶺啊、將軍澳啊、康城啊一帶嘅地方啦。咁我而家嘅諗法其實就係去呢個嘅嘗試再入啲去將軍澳隧道或者係將南隧道嗰邊去行一行嘅。咁就睇下東隧出咗之後，我個選擇會係點啊？其實就咁就係啦，我決定行將南隧道嘅，試一試嘅。因為我見到塊地圖咧，佢就係話將軍澳會比較旺啦。咁同埋將軍澳隧道咧，我會覺得因為冇咁順路啊，由東隧出嚟嘅時候，你要調翻頭再上翻去上面啦。咁因為將南係連住啊嘛，所以其實我會覺得其實睇情況啦。如果由將軍澳出，即係如果由康城出翻去，就一定係將南噶啦。基本上將軍澳就睇情況啦。所以就其實兩條隧道有各自嘅好嘅，我都係覺得。咁但係如果以一個的士司嘅角度，當然係中意將軍澳隧道多啲啦，除非你過海啦，係咪先？咁將南好似就冇乜特別用啦。咁但係就嚟到呢個跨灣大橋，未到跨灣大橋，但係去到中間，我準備去做出選擇嘅時候，佢竟然喺將軍澳呢個位咧就接到咗康城嘅攤啦。OK，要我行去呢個叫咩進海啊？OK，咁就係康城嗰邊，即係要行呢個跨灣大橋去接客嘅。咁早知我頭先就行跨灣大橋啦，係咪先？咁而家就棘棘地啦，要去翻個迴旋處度轉個靚彎先至可以去到嗰個跨灣大橋啦。OK，咁今次呢個就係一個咪標的士行程嚟嘅，咁就係去呢個嘅將軍澳醫院。OK，係咪咧？寶靈里。係啦，應該係將軍澳醫院嚟嘅，我冇記錯嘅話。咁就見到個客都比較似係趕時間啊。咁但係一嚟到將軍澳，唔知點解又落勁大雨喎，又唔知想點㗎嘛。咁就係、而且進海都係我其中一個未入過嘅地方啦。咁就入去就朝聖下。咁但係就我係失智嘅，我係唔知個出口喺邊嘅，跟住就兜咗個圈啦。咁我哋呢個路線其實都係好簡單，係行翻嗰條跨灣大橋啦，跟住再去翻近寶林嗰邊嘅出口啦，跟住就行到去大概係我諗將軍澳，因為將軍澳有幾個嘅迴旋處，其實都難去分去難去處理，中難個啟德啦，我會覺得咁就所以就但係佢就比較多地方去分流到咯。即係將軍澳，我覺得都係一個好住嘅地方嘅。如果對比啟德嘅話，當然我覺得兩個地方各自有各自嘅優勢嘅，即係冇咁樣講係咪先？有好多人成日都攞啟德同埋去可能將軍澳比啦。即係啟德啲人成日話似呢個大陸啊嘛，咁但係就我覺得還好嘅。咁將軍澳啲人又話好非洲啦，咁但係就我覺得都還好嘅，算係方便。因為你搭巴士又好，搭地鐵都其實都算快就出到嚟嘅。的士就唔使講啦，係咪先？咁就係啦，咁就去將軍澳醫院嘅呢個一客人就係去。跟住呢，我目前嘅諗法就係都係喺將軍澳，因為既然佢帶我唔出去將軍澳呢，咁我就寧願就繼續喺將軍澳度揾客啦。咁跟住其實基本上我就接到個客嘅，咁佢就喺呢個嘅係咪叫蓬萊徑啊？大家咪讀蓬啊定鳳啊？OK，我讀蓬萊徑咯。OK，咁蓬萊徑嘅就應該係呢個清水灣半島嗰度就有個 Uber 嘅單啦。咁就呢一個係一個嘅咪標的士嘅行程嚟嘅。咁就係去呢個 The Lotus Park 啊，去呢個康城啊，又係去即係好似係啱啱嗰度啦。咁就即係進海附近啦。咁就即係你話。好唔好咧？我就覺得正常咯，即係因為佢其實都快搞掂嘅，即係雖然都唔係對比嗰個時間，其實係唔 match 嘅，即係都係唔抵咯。但係就都可以嘅，因為佢始終冇帶我出去呢個將軍澳，咁我寧願再等多一支旗都 OK 嘅。做區內運旗其實都算好嘅，但係我諗住 expect 佢係因為去將軍澳嘅另一邊咯，但我冇諗過係咁近咯，即係。我 expect 佢係可能行環保大道啊，行跨灣大橋都有一定嘅價錢，但係呢個就冇嘅，因為就係轉個彎就到，基本上好老實講，咁所以就
有冇肉食咧？就明顯冇啦，係咪先？好直接咁同大家講。咁但係就都 OK 嘅，因為呢邊都有一定嘅需求嘅，都成日都會響機嘅喺一出康城呢一邊嘅話咧。係啦，咁嚟到呢邊咧，其實就等響機嘅，等 Uber 咁，但係當然就即刻響機啦。咁響機就大家估係邊咧？咁原來就係又係呢個嘅晉海啊。OK，咁呢個就係一個預定嘅行程啦。咁我就唔知去邊嘅。咁但係有翻嚟呢個熟悉嘅地方啦。咁啱啱先嚟完呢度，咁但係而家即刻終於個出口就冇搞錯啦，因為就知道點行啦。而家晉海就基本上得一個窿嘅啫，得會所個窿係可以上客嘅啫。咁原來就係去呢個置地廣場過海嘅單啊。咁你話好唔好呢？我覺得就都算好嘅，因為呢個行程好似係計埋唔計隧道費咧，就有140蚊嘅。咁但係就長度就有14公里嘅，咁所以就我覺得算係可以嘅。咁但係時間上面就用得比較耐嘅，因為始終觀塘唔係，始終康城出去都比較遠啊，即係講緊去東隧都有一定嘅距離啊，所以就因為要行將南隧道啦，跟住再行翻東隧啦，再行東區走廊啦，跟住再落翻皇后大道中啦。咁其實都係算耐，尤其是去到港島嗰個位咧，一定棘㗎啦，即係皇后大道東嗰個位啦。咁所以就因為我置地廣場其實我都係好少去呢個地方，咁但係就試下去咯。咁但係就係呢個路程就係點解我會話頭先我哋一定係行東區走廊、行東隧嘅原因咯。即係我相信大家都知㗎啦，即係唔需要特別多講嘅。咁所以就呢個行程咧就用咗差唔多20分鐘啊，但係14公里嘅行程，所以我覺得就不過不失啦，即係可以接受咯，但係就有可以再高啲嘅需求咯，即係可以有高啲錢嘅期咯，即係通常20分鐘有機會係可以做到一轉嘅誒機場去可能我諗長沙灣。或者係旺角呢啲位嘅一啲期咯，係咯，即係當然啦，嗰啲就係200蚊嘅期嘅起跳啦，當然就即係咁講係咪先？你估真係咁易下有咁靚嘅期咩？係咪先？咁呢度我哋行呢個灣仔嘅繞道，行灣仔牌出啦，咁就去置地廣場，其實就應該係中環嗰個位就上翻去用翻嗰條叫咩橋呢？我要諗下先，即係出翻告士打道係嘛？出翻呢條叫告士打道定係干諾道中啊？係啦，出翻去近即係唔係紅棉路嗰邊咯？係啦，咪即係但係都係要去紅棉路嗰邊嘅，但係就上翻去中區，跟住再落翻去皇后大道東、皇后大道中嗰個位啦，跟住就去翻匯豐銀行總行嗰一邊嘅，成日都會塞車嘅嗰個位啦，所以就可能塞就係塞喺呢啲位啦，因為呢度其實都搞咗5分鐘先落到車嘅，咁所以對個客嚟講其實都少少棘啊，對佢嚟講係咪先？置地廣場落呢，咁我就諗住就費事俾佢揼咁多雨啦，咁就褪入少少俾佢落車啦。咁去到置地廣場，基本上我就都冇乜諗法㗎，因為嚟到接近中環呢邊呢，其實我真係唔知點樣去揾客，因為其實通常揾同埋有機會好成日塞車，所以我唔係好中意喺中環呢度接客啦。咁但係就佢係有響過機嘅，咁就係、我記得就係佢喺接近去
響機嘅位就係接近遮打道嗰個位啦，咁遮打道就突然間就響咗機啦，咁但係我唔知點解佢會 mark 到嗰個位，因為嗰個位係巴士站嚟嘅。雖然我知道呢件事即係喺嗰度上客其實係唔應該嘅，落客都唔應該啦，咁但係就唔知點解佢 mark 到啦。我唔知點解 Uber 會俾佢 mark 到喺嗰度啦，可能佢等好耐車都未有車，所以佢就直接喺呢度 call 車啦。咁呢個係一個咪標的士嘅行程嚟嘅，咁我就見到佢呢個數碼港，咁我就覺得好似都 OK 喎，因為港島南係比較多需求嘅，我見到咁就所以就接咗佢先啦。咁我唔知呢件事係咪合法啦，對於 Uber 嚟講，即係因為喺呢個巴士站度上客啦，以我所知係好似係唔得嘅，OK，咁但係就叫唔叫偷雞呢？即係我都唔想咁講嘅，但係就唔係幾好咯，我會覺得。但係我唔知點解佢會截到啦，但係我都要上客嘅，係咪先？咁係啦，但係落客我就通常都唔俾嘅啦，即係一定係。再前少少，起碼單白線單黃線嘅時候，我先會俾佢落車啦。咁就係呢度呢，其實我係想行翻去西隧嗰邊嗰個窿啦。咁但係就原來呢邊都係一個 shortcut 嚟，咁但係都冇乜所謂嘅。咁我哋跟翻牌呢，其實就行翻呢個薄扶林嗰邊啦，再去翻堅尼地城嘅嗰邊嗰個牌，跟住就再行翻去呢個轉入翻嗰個西邊街上翻去，咁就基本上就啱噶啦。因為嗰邊就係去翻呢個嗰度叫咩啊？薄扶林道嗰個位啦，咁就由薄扶林道落翻去數碼港嗰個位啦。咁其實我都唔係好熟呢邊嘅路，咁但係就因為其實呢邊得一條路，所以我其實有機會之後都會行熟啲呢條路，其實就輕鬆噶啦，我覺得。但係呢度係比較棘，就係因為比較塞車咯，大家都見到噶啦，就係好多燈位啊，唔知點解薄扶林道上薄扶林道嗰個位其實係好棘咯。咁其實過咗之後上咗薄扶林道就冇乜難題㗎，因為就順燈，而且行翻兩條線，可以大家都快啲嘅，我會覺得係啦。咁所以就都算輕鬆，係啦。咁就無驚無險咧，又因為數碼港其實我係冇去過呢個地方嘅，其實 OK。咁但係就即係對於呢個地方，我會覺得係一個好high tech 嘅地方咯。因為數碼港好似係一個好高級嘅地方咁咯，感覺上啊，即係以我細個嘅認知啦。咁當然佢就好似真係啦，咁但係就一個未知嘅領域咯。但係我差啲就行錯路啦，但係就誒。其實都係跟翻個地圖睇嘅啫，因為就算易行嘅，比起半山區，我會覺得咁，因為都係好似得一兩條路嘅啫呢度，所以就可以接受咯，係咪先？嚟到數碼港呢度就落客啦，咁就跟住就繼續去揾客啦。咁薄扶林其實我 expect 就好快有客去上，即係好快就接到單㗎啦。咁但係都要等一陣先接到單嘅。咁就去到諗住出翻薄扶林道嘅時候呢，就接到個單啦，就係喺呢個 Hong Kong U 啊，香港大學嗰個位嗰度去接客啦。咁呢個係我第一次入去 Hong Kong U 嘅經驗喎，因為我就唔係讀 Con U 啦，大家都知啦，應該咁就因為 Con U 都勁人先讀到嘅，係咪先？就好似某位拍的士駕駛報告嘅 YouTuber 咁啦，咁就唔講咁多啦，係咪先？咁佢就係啦，咁呢次我發現就 Con U 其實都幾大嘅，比我想象中，因為就入邊我兜咗好耐先至兜到去揾到個客咯。咁當然佢都係一個大學生啦，咁我唔知佢係大過我啊定係細過我，因為睇個樣呢，其實佢應該係有機會大過我嘅，咁可能佢係master 啦，咁我唔知啦，因為佢個樣比較成熟啦，但係佢又幾有趣嘅，去個地方，因為佢去 hall 嘅，即係佢係去嗰個叫咩書院咧，我唔知叫咩書啊，嗰個應該係一個Con U 嘅Con U 嘅宿舍嚟嘅，所以我就覺得佢應該似係有機會 master，因為佢個樣似大過我咯，我會覺得係咪先？即係咁講啦，係咪先？誒、但係我會話 Con U 嘅旗係都唔靚嘅，因為喺入邊兜呢，差唔多兜咗成5分鐘先至入到去佢嗰個位啊！我尤其是我唔識行 Con U 啲路，我會覺得 Con U 啲路好似仲難過CU 啊，中大嗰個其實都中大好似係仲比 Con U 更加大，但係就 Con U 佢嘅棘位就係佢好多斜路同埋好窄，同埋細咯，即係比起 CU 嚟講，CU
起碼闊佢少少，但係佢啲路咧會大啲、長啲、快啲咯，即係唔使咁棘手咯。我會話係啦，因為我入到去嗰個位好似係圖書館定係canteen 個位接佢啦，咁我唔知係邊度嚟嘅，因為就大家如果知道可以同我講翻係邊度嚟嘅，因為我真係唔知呢個位係咩位啦，咁就佢就去嗰個書院，應該係可能啱啱溫完書啦，我見到佢，但係呢個日子咧應該係暑射或者係唔係喎？暑射其實應該都完咗啦，係咪先？唔係暑射有分第一學期同第二學期嘅，因為我知道咁可能第二學期嘅暑射咯，可能係或者除非佢係 master 咯。我都唔係好了解 ConU 嘅 system 係點，所以就如果有識嘅觀眾就幫我講解翻啦，係咪先？即係如果我講錯嘅話，係啦，大家多多見諒，多多包容，係啦。咁出翻去咧，其實都係原路折返嘅啫。咁其實一路就因為佢其實我想講就係出到去 ConU 嗰個門口，其實我都仲未跳過標啊，我個標咁，所以就其實都少少棘嘅，因為佢比較遠。唔係佢比較短途，同時間佢都比較公里數係比較短，即係佢賺嘅錢都係少啦。但係我要入去揾佢，可能揾6-7分鐘，而且我又揸一啲嘅因為薄扶林道其實都係斜路沙，算係山路，算係比較慢去喐到支旗嘅比較難去跳到標嘅一個過程啦。咁所以就我覺得比較係都吃力不討好啊，同埋。佢啲斜路咧，你成日都要剎車咧，跟住隻腳又會好攰咯，即係佢係嗰啲路咯，我唔係好中意嗰啲路，所以就見仁見智啦。呢啲期係咪先？跟住去到呢度嘅時候咧，其實我就已經諗法就係吉翻個港島，吉翻過去九龍會比較好啦，我會比較中意啊，因為呢個鐘數其實應該係3點零鐘噶啦，咁我就覺得我再留喺呢度都冇意思嘅，所以就3點鐘啊，應該係咪先？睇翻先，好似係2點45啦，差唔多3點啦，咁我就覺得係時候差唔多翻去噶，即係就無論我交更又好啊，定係揾啲短期都好啦，即係我盡早都係做多3-4支期啦，如果係中短途嘅話。係啦，咁所以就翻咗去先，因為我都係中意翻呢邊多啲，咁就一樣行翻中九龍繞道直接懟翻去，但係其實我係蠢咗嘅，我應該行翻東區走廊，行翻東隧。如果我要去東邊，因為咁樣行應該係慢啲嘅，因為東區因為行中九龍繞道其實都要行，我諗快都要4-5分鐘，跟住行觀塘繞道都要3-4分鐘，跟住行翻呢個東隧。嗰邊行翻西隧入去，其實都應該要2-3分鐘，total 我諗都要15分鐘左右啦。咁但係東區走廊其實應該就唔使，我覺得10分鐘都有機會到將軍澳嘅。即係如果揸快少少，當然就唔推薦大家揸快啦。但係一定係東區走廊快啲啦。觀塘繞道感覺上真係冇咁快嘅，佢嗰個 feel 係。咁基本上去到又係鯉魚門嗰位咧，其實我有接到客噶啦。咁就係，但係我又係應該接錯咗，我唔應該接呢支，因為呢支其實係由呢個。將軍澳華人永遠墳場嘅客嚟嘅，咁就要上山啦，而且係又係一啲吃力不討好嘅期啦，但係就冇問題嘅，即係我哋唔會拒載呢啲嘢㗎嘛，係咪先？接咗就一定接㗎啦，唔會取消嘅，係咪先？即係雖然有即係俾我有得揀，我會唔揀啫，咁樣解啫。不過如果真係冇客嘅，我都會揀嘅。雖然因為通常由將軍澳華人永遠墳場出嚟嘅都係去翻油塘站嘅啫，唔會好遠嘅，因為佢哋多數都係搭的士去穿梭，因為通常呢啲墳場咧都係冇一啲車去到嘅，一係你就自己揸車，一係就搭的士，一定係冇 shuttle 嗰啲去搭噶啦，所以就比較唔 friendly 咯。同唔係，但係都 make sense 嘅，因為冇理由，因為如果真係有呢樣嘢嘅時候，咁究竟係邊個去負責呢？因為冇理由佢哋其實唔係賺緊你幾多錢咯，因為佢哋嗰個我諗龕位或者係墳嘅位咧，其實已經係佔咗好多錢咯，所以就佢哋已經係唔想再去做一啲 shuttle 嘅嘢咯，因為你諗下拜山拜祭呢啲嘢其實唔係日日需要做噶嘛，咁所以其實理論上嚟講咧係唔會有咁多需求嘅，所以佢哋其實整咗出嚟咧係有機會係蝕水嘅，所以佢哋就唔整啦。即係我唔知佢哋嘅諗法係咪咁樣，但係就我覺得佢哋會想去咁樣咯，係咯。即係都明佢哋嘅諗法係點樣嘅，咁但係就呢支旗就係去大本營啦，咁就同翻大家講啦，咁就係好似係一個雞腳嚟嘅，都係35蚊就收隊嘅，咁但係搞咗就搞6分鐘啦，即係話耐唔耐啦，話快又唔快咁樣，係咪先？咁我覺得呢條嘅山路咧，其實就冇惠景灣畔嗰條路咁爽嘅，因為呢條路比較感覺上比較窄，同埋佢多啲彎位咯，同埋佢係。因為佢多啲人行啦，同時間到，所以就即係唔主張推薦大家飛車噶啦。咁更加我係唔應該會飛車，因為揸的士就唔應該即係要顧住乘客嘅安全係咪先？
即係一向都係奉公守法㗎啦，係咪先呢啲位？咁咧去到油塘呢啲位咧，我嘅諗法就係去翻油麗邨嗰邊可能去睇一睇啦。咁但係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咧，又接到個客喎，接到個客去邊咧？我真係估都估唔到嘅。咁原來咧佢咧就係去呢個元朗定係錦上路嘅石崗啊，錦田嗰個位啊。咁呢個時間咧其實已經係3:4㗎啦。其實我 expect 咧就即係我冇諗過接啲咁長嘅期啦，因為佢都有成31公里嘅，所以就誒即係類似機場嘅期咯，但係就冇機場咁好咯，因為出嚟9成9都係一定要自己出嚟㗎啦。入到去我都唔知點算，咁同埋入到去呢，我去邊？因為我入去應該係要行大欖隧道嘅，咁但係就出嚟呢，我諗緊係自己行屯公啊，定係行翻荃錦公路出去會好啲咯。因為正常我都唔會想俾隧道費去自己行翻出嚟嘅，咁所以就到時再算，係咪先？咁只不過係我冇 expect 過會有客去咁遠咯，突然間，仲要係Uber 嘅盲盒嚟嘅，即係預訂行程嚟嘅。咁睇翻標頭咧，就好似係250蚊左右啦。咁最後係收咗唔計隧道費，係收咗238蚊嘅。咁即係蝕水都唔係話蝕好多，但係即係我會 prefer 做長期，但係我唔會 prefer 咁長咯。即係我接受到嘅係可能15公里、16公里呢啲即係比較長嘅單，而且係可能20分鐘內搞得掂嘅期咯。即係可能係去機場嘅期啦，即係去屯門啊、元朗都好，但係去到錦田咧就棘棘地啦，因為真係嗰邊我冇諗過係會有客會去出翻嚟嘅，嗰度正常都，因為就棘啦，一嚟個地方比較入啦，同埋就無啦啦都冇人出九龍，仲要特登搭的士，除非真係好趕時間，咁嗰啲我真係會真係撞到咧，就都冇辦法㗎，即係真係有咁好運去攞到呢支旗咧，咁我就真係要劏雞還神嘅啫，講真，咁。係啦，講翻呢個行程先啦。咁好簡單，其實基本上就係行翻觀塘道，行翻彩虹交匯處、龍翔道，唔係龍翔道，一係就行翻啟福道天橋，再行翻中九龍繞道，跟住再行翻呢個南灣隧道，跟住再去翻元朗大嶼山嘅牌，行翻大欖隧道，跟住就基本上就到噶啦。咁其實你話快唔快咧？呢個我覺得呢個行程係比較上係快嘅，但係就最悶嗰個位一定係大欖隧道，因為大欖隧道係直不甩嘅一條隧道嚟嘅，咁佢就好容易眼瞓啊。因為就即係雖然我即使大家頭先都有聽嘅話，就係我聽緊一啲 hyper 嘅歌啦，咁但係嗰陣時咁啱播緊啲抒情嘅歌啦，所以就好容易去瞓着啊，因為太油啊，咁即係。尤其是咧，已經做到去3點幾就快4點嘅位咧，特別眼瞓嘅，因為你已經消耗咗差唔多10個鐘嘅精神去揸車咧，跟住仲要去接一單咁樣嘅長期咧，其實我即係喺條數上面當然就好啦，咁但係對於精神上面就唔好咯，我會覺得，因為呢啲即係長期嘅單咧，其實係有啲唔知想點噶嘛，因為就好費神咯，我會覺得。但係有單當然就接啦，即係唔會，即係好老實咁講，係咪先？咁出到去呢個大欖呢，其實我就要睇一睇嗰個點樣行路啊，因為我唔係好熟錦上路呢邊，即係你唔好話我啦，其實可能一般司機都未必熟啊，即係比新界的士嗰邊可能就會熟好多啦。咁但係就正常一個九龍嘅的士司機呢，其實正常都唔會好熟路嘅啫，尤其是去呢啲石崗啊。即係去屯門，反而我都會熟嘅，係咪先？咁係啦，咁其實做埋呢單咧就已經係差唔多收隊啦，因為就做埋咧係已經係3:45啊。咁我出到九龍其實都4點就要排隊入氣交更噶，基本上，所以就係啦。呢一單咧就我最後一單嘅期啦。咁對於我呢個第2日或定唔知第3日嘅新手的士司機嚟講咧，其實我覺得。算係幾好嘅，即係有咁多支單嚟講，我覺得做到20支單以上，其實都係合格咯。即係對於我自己新手嚟講啦，我覺得即係大家其他嘅 standard 唔好再擺喺我身上啦。咁係啦，咁今條片其實都到呢度就完㗎啦。咁大家如果中意嘅片就喺下面 like 留言同埋叫 subscribe 翻我嘅 channel 啦。咁中意呢個系列咧，就可以同我講多啲，你哋想睇啲乜嘢啦？即係想唔想睇下我第一人稱去做一個，或者第三人稱係睇
睇下的士車廂入邊嘅乘客嘅環境啊，佢哋嘅經過啊，即係 cut 翻出嚟會唔會有趣啲咯？係咯，大家睇下想要啲咩，大家再留言話俾我聽啦。冇錯啦，咁我哋下一次嘅的士駕駛報告再同大家講，再鋪俾大家睇。冇錯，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